大家好啊！咁今日想講下手相喎，好唔好啊？咁其實大家咧平時咧有冇咧睇下自己嘅手嘅咧？係啦，個手紋嘅咧係啦。咁其實我哋咧基本嚟講咧有3條線嘅喎，好唔好啊？係啦。咁第一條呢個咧係感情線喎，係啦。咁第二條呢個咧就係頭腦線咯喎。咁呢個咧就健康線嘅，好唔好啊？係。咁另外咧。大家可能好關心嘅喎，係咪啊？其實咧手裏邊咧有冇啲叫財富線？其實有嘅喎，好唔好啊？我喺度畫低咗少少喎，呢啲一畫一畫呢啲，咁呢啲咧就財富嘅紋嚟嘅喎，好唔好啊？大家睇下喎，如果大家有咧就更加會好啦。咁另外就其實手相咧唔使擔心，其實我哋會變化嘅。可能你而家睇下，咁當然啦，唔會聽日即刻變啦，好唔好啊？係啦，大約一段時間。半年到，咁可能啲紋咧就會有變到過。咁另外咧可以講少少有趣嘅俾大家聽過喎。其實手呢度紋咧，譬如大家如果開心嘅時候咧，啲手相咧啲手紋就會向上嘅喎。相反啦，如果你唔係咁開心嘅時候咧，啲手紋咧就會向下嘅喎。咁所以大家可以有興趣嘅時候咧，可以睇下大家啲手紋。另外咧，大家留意下呢度，大家有冇十字喎？好唔好？咁呢個咧叫神秘十字紋。如果大家有呢個十字紋咧，可能對啲玄學啊、健康嘅嘢咧，都會比較有啲興趣嘅喎。